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今日帶大家去深圳蛇口全新開幕嘅 K11 Ecoast。首先講下佢嘅位置先，佢係喺大家好熟悉嘅海上世界附近，交通咧係好方便噶。佢喺深圳地鐵嘅12號線太子灣站，而最近嘅關口咧係深圳灣口岸，喺深圳灣過嚟咧9個站就到啦。今日咧係5月4號啊，適逢咧係 K11 新開業，又係5一長假期，人流咧相對係比較多嘅。啱啱我哋坐滴滴過嚟咧，圍住 K11 基本上都好塞車啊，所以我哋就選擇咗咧喺外圍落車再行入嚟。作為蛇口嘅新地標啦，究竟呢一個嘅潮爆商場有啲乜嘢玩呢？K11 咧係分咗南館同埋北館，兩館之間咧係可以互相駁通嘅。首先咧同大家入去南館先，成個南館嘅主色調咧係黃色，同北館嘅風格咧係好唔同嘅。我哋一陣再帶大家去北館睇下。嚟到 K11 咧，其實已經好肚餓噶啦。我哋預先喺 App 嗰度咧都有望過 K11 嘅餐廳選擇，但係就唔係太多。最終咧我哋就揀咗咧喺大榕樹下度食飯。下晝4點幾呢，我哋都等咗10幾張台先至可以入座啊！但係點知呢，我哋入座嘅時候呢，佢哋就安排咗我哋坐入門口嘅第一張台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因為入門口嗰度呢係需要叫號，所以比較嘈噶。咁我哋就問可唔可以轉台啦，但係服務員就話今日真係太多人啦，上菜都要等1個鐘，不如就先坐咗先啦。我哋都好明白嘅，而且呢，佢哋嘅服務都真係好好。上咗2個菜之後呢，佢哋都不時呢會主動過嚟同我哋講啦，其他菜呢都仲準備緊，叫我哋耐心等候，完全呢係唔需要我哋主動催單㗎。我哋4個人呢就食咗6個餸，都係200幾蚊左右。整體嚟講呢，其實主要係 K11 暫時呢都未有好多嘅餐廳進駐啦，所以咁多人流呢，開咗嘅餐廳呢，其實真係消化唔切噶。而我哋今次呢，主要係同屋企人嘅小朋友嚟玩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食完飯呢，就嚟到呢一間連鎖式嘅 Playhouse。不過呢，呢一間分店呢，就唔算好大，我哋大概玩咗2個鐘呢，基本上所有嘅設施都玩得完啦。呢間分店呢，入邊有個區域係俾小朋友角色扮演嘅，有職業嘅服裝俾佢哋扮獸醫啦、廚師啦，亦都有好逼真嘅道具，好似燒味咁樣。而喺南館入邊呢，其實仲有一個飛行員體驗館，有一位職員同參加者呢，就會喺模擬駕駛艙入邊呢，就模擬揸飛機嘅。而家呢，就帶大家嚟到北館啦，我哋一行到入嚟呢，就有一種好熟悉嘅感覺，因為呢，佢嘅設計風格呢，同香港嘅 K11 Musea 呢係好相似嘅，好有藝術感。不過有一樣嘢呢係好唔同嘅，就係呢，我哋唔係好覺得佢有 K11 Musea 嗰種獨特嘅香味。不過呢，呢一度呢，同南館一樣啦，都仲係好多吉鋪噶。其實成個 K11 呢都有好多藝術打卡位，行到邊可以影到邊。而最有驚喜呢，就係一個空中花園啊，佢係可以直望到深圳灣嘅海景，日落之後呢，真係靚到震噶。放假上嚟深圳 chill 下，蛇口 K11 呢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噶。希望 K11 啦可以快啲真正做到滿鋪開業，落力啲招商，引入多啲嘅品牌進駐。下次嚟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玩得再盡興啲啦。如果大家想我同你探索一啲乜嘢嘅地方，記得留言俾我。最緊要呢係記得 follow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。我哋下集再見。